咁啊，轉咗就上裝之後咧，就整隻獅子咧，佢嘅長寬高嗰啲尺寸咧入咗落去，做一個展演項目。龍裏邊咧係有4個單行，而藍獅裏邊。有請。舞龍嘅時候咧，又有咧翻滾舞龍、組圖造型啦。嗱，呢個係個舞龍裏邊嘅。好，舞龍都好有禮貌㗎。炮聲嘅，咁啊通常嚟講咧就商演咧就通常咧係邊個前聲咧就邊個。好啦，咁啊水就喺呢度嚟再落，咁啊就係一個難度動作嘅。